嗱，好多時好多工作都會經常企嘅喎，咁企得耐嘅時候啦，哎呀好攰嗰條腰，咁樣扭下扭下得唔得咧？OK，等陣先。嗱，今日介紹一個動作可以幫大家舒緩一下腰同埋髖關節嘅。好啦，當你攰嘅時候咧，好擘大雙腳，係啦，雙手撳住膝頭哥，係啦，臀部有少少坐低嘅。咁你個膊頭咧會咁樣向前扭嘅時候咧，你呢隻手咧要推你嘅膝頭哥嚇。做完一邊再做另外一邊，係啦，咁樣重複做。當你習慣咗呢個動作之後咧，好，隻腳擘大多少少，個臀部再坐低多少少，係啦，咁樣推。咁你每一次做嘅時候咧，你會感受到你嘅髖關節同埋腰咧有一個好好嘅拉伸感覺。咁同時你個肩胛骨咧都得咗一個好好嘅舒緩嘅喎。係啦，咁樣做大概30秒、40秒，係啦，做完之後咧，你會感受到你嘅腰啦、髖關節啦同埋肩胛骨咧都會有一個好好嘅舒緩效果㗎。